增肌減脂係好多人都想達到嘅目標，但有唔少人會認為呢兩個目標係好難同時做到，因為有個傳統觀念就係認為想增肌就食多啲嘢，想減脂就食少啲嘢。但如果我同你講，只要用啱方法，增肌減脂其實係可以同時達成，而且冇你想象中咁難。因為我自己曾經都成功過由咁樣變成咁樣。最緊要係除咗我個人經驗之外，喺研究上嚟講係有唔少證據證明增肌減脂係可以同時進行嘅。如果你係第一次嚟我嘅 channel， 我叫 Stephen， 係香港大學營養學畢業，同時係一位物理治療師。咁今集我會拆解增肌減脂背後嘅科學原理，再分享5個想達到增肌減脂一定要留意嘅原則。以前我同好多人都一樣，認為同時增肌減脂係冇可能發生嘅，因為當時我一做 gym 就直接模仿職業健美選手嘅飲食。咁當時我係好中意阿諾舒華辛力加，即係未來戰士個機械人，而佢係健美界嘅傳奇人物，又靚仔又大隻，去到依家咧都係我其中一個偶像嚟嘅。咁普遍健美選手係會分賽季同非賽季嘅，咁非賽季咧就通常會提高食量同埋體重，希望可以建立更加多嘅肌肉啦。咁去到比賽前先慢慢減低個體脂嘅。咁當時阿諾比賽咧會食5000卡路里一日，大概食5餐啦。而我就想學佢增肌，咁就學佢食咁多嘢啦，一日食5餐。心諗如果我想練大隻啲嘅話，一定要食得多啲嘢。同埋仲有一個因素令到我好相信要食多啲嘢，就係我當時對營養學嘅理解係完全唔足夠嘅。咁嗰陣時我係大學讀緊營養學，咁我知道咧身體想建立肌肉係要能量嘅。咁既然建立肌肉要多啲能量，咁我覺得食得越多嘢，身體就有越多能量，咁肌肉咧應該增長得越快啦。但我就冇諗到咧，呢個係一個營養學嘅一個迷思，而我當時係完全冇足夠嘅知識去打破佢。咁所以當時個體重一上升，我就好自然當咗自己係增加咗肌肉。咁再加上身邊好多朋友見到我個身形大嚿咗，都會同我講：喂，肥全，你大隻咗好多喎。咁呢啲反應咧令到我更加有自信，因為自己真係增加咗好多肌肉。但事實上咧，我增加嘅體重大部分都係脂肪嚟嘅，而唔係我真正想要嘅肌肉。所以喺成個增肌過程入邊，我一直忽視咗一個最重要嘅問題：究竟我增加嘅體重入面有幾多係肌肉，有幾多係脂肪呢？因為個磅數只會話俾你知你個人重咗幾多，佢唔會話俾你知身體入面真正發生咗乜嘢嘅變化。而釐清呢個觀念咧，正正係理解增肌減脂最重要嘅一步。咁體重入面係會包括肌肉、脂肪、水分、肝糖、骨骼、器官同埋腸入面未消化嘅食物。咁所以體重上升唔代表增加嘅係肌肉，而要達到所謂嘅增肌減脂，重點唔係單純令到個磅數升或者跌，重點係改善身體入邊嘅肌肉同埋脂肪嘅比例。但係因為脂肪同肌肉咧係兩個完全唔同嘅組織嚟嘅，亦都受到唔同嘅生理過程影響。咁所以我會解釋下身體乜嘢時候會減少脂肪，乜嘢時候會增加肌肉。首先我哋人體要減少身體嘅脂肪咧，一定要達到熱量赤字，而熱量咧係指食物可以為身體提供嘅能量。咁我哋會用卡路里作為單位嘅。咁赤字即係指負數，咁即係我哋身體食入去嘅能量係要少過我哋身體所消耗嘅能量。簡單啲咁講，即係要食少啲，喐多啲去製造個熱量赤字。所以比起瞓喺度完全唔喐，你行路、翻工或者做運動咧，都會消耗更加多嘅能量嘅。咁俾個例子大家，例如阿 Jack。平均每一日會食2100卡路里嘅食物，但係佢平時每一日咧身體會消耗2600卡路里咯。咁即係佢每一日會有500卡路里嘅熱量赤字。喺呢個時候，身體咧就要去揾能量去彌補翻呢個熱量赤字啦。而脂肪就係其中一個最主要嘅能量儲存地方。咁所以當你身體長期處於熱量赤字嘅時候，我哋身體咧就要不停將身體嘅脂肪變為能量，去提供我哋身體使用。咁喺呢個時候，我哋身體嘅脂肪量就會慢慢下降，而平均減1磅嘅身體體脂肪咧係大約3500卡路里。咁所以如果阿 Jack 佢每一日消耗500卡路里嘅話咧，佢一個禮拜就可以減少1磅嘅脂肪啦。咁相反，肌肉增加嘅方法係完全唔同嘅。咁純粹靠增加熱量係冇用噶。你可以將增肌呢個過程可以想象係起樓咁樣。要起樓，我哋要有工人，要有磚頭，要有工程師。咁重量訓練咧就係個工程師啦。咁工程師就負責落 order，去叫工人做嘢嘅。而肌肉增長都係一樣，我哋身體咧要收到個 order 先至會去想增加肌肉嘅。因為我哋身體嘅設計咧係唔想增加太多肌肉，因為越多肌肉，身體所需要嘅能量消耗就越大，而增加能量消耗咧係唔有利於物種生存嘅。咁所以我哋身體咧係要感受到一個重複出現嘅需求，先會慢慢增加肌肉。而重量訓練就係一個最好嘅 order，話俾我哋身體知，我哋有呢一個需求，要變得更加大、更加強。呢一棟樓我一定要起好。咁但係淨係得 order 冇用嘅，因為你冇磚頭，乜都起唔到。而磚頭咧就係食物入邊嘅蛋白質，佢係幫我哋身體修復同埋建立肌肉嘅原材料。所以點解我哋喺增肌嘅時候咧係會食多少少蛋白質嘅？不過咧，就算有磚頭，如果間公司冇錢出唔到糧，工人都係唔會開工嘅。而要令到工人肯開工咧，就係間公司要有足夠嘅資金可以出糧俾到工人。而公司嘅資金咧就係我哋身體嘅能量。
當我哋資金充裕嘅時候咧，咁有足夠嘅能量，就有足夠嘅金錢俾到工人。咁點樣可以增加公司嘅資金？即係我哋點樣增加身體嘅能量儲備咧？就係靠食物嘅能量。咁當我哋食物嘅能量充足嘅時候咧，咁有錢入嚟啦，咁我哋就夠錢俾工人啦，去起我哋層樓啦。咁可能你會話，咁咪即係代表一定要熱量盈餘先增到機咯？因為如果我處於熱量赤字嘅時候，食入去嘅能量少過身體所消耗嘅能量，咪即係間公司嘅收入完全唔夠出糧咯。咁點樣開工啊？因為就算今日間公司嘅收入好少，唔代表公司嘅銀行戶口唔夠錢俾。可能間公司係李嘉誠開嘅，入邊大把錢。咁就算你連續10日揾唔到錢，間公司都大把資金去出糧。咁所以當你就算今日係一個熱量赤字都好，你嘅收入唔足以去支付所有嘅開支。咁但係我哋公司喺個銀行度拎錢出嚟補翻唔夠嘅部分。咁喺呢個時候，地盤都會收到工程師嘅指令，我哋有足夠嘅磚頭，工人又有糧出喎，咁個工程就會繼續，咁層樓就會越起越高啦。換句話講呢，只要有一個合適嘅重量訓練，足夠嘅蛋白質，同埋我哋身體仍然有一個可以動用嘅能量呢，就算喺熱量赤字嘅情況下，我哋都係仍然有機會去增加肌肉嘅。咁所以最後會出現嘅畫面就係公司銀行戶口入邊嘅存款減少咗，但層樓越起越高。所以喺2026年嘅一個研究發現，就算每日食到250卡路里嘅熱量赤字，只要食得夠蛋白質，同埋有做重量訓練呢，喺10個星期之後都可以平均減少咗大約2.94公斤嘅脂肪，同時增加咗大約1公斤嘅 fat free mass。咁 fat free mass 咧，佢唔係完全純肌肉嘅，因為佢係包括埋水分、蛋白質、礦物質同埋骨骼等等嘅。但係由於肌肉咧係佔咗個好大嘅部分，所以喺研究上咧會用呢一個 fat free mass 去評估身體肌肉量嘅一個重要指標嚟嘅。咁所以咧呢個結果係清晰顯示到個參加者喺減少脂肪嘅同時，肌肉量咧係有所增加嘅。不過咧都有一點想提醒大家，有2類人未必可以做到同時增肌減脂嘅。咁第一類人就係本身體脂已經好低嘅人啦，你個公司銀行戶口咧即係已經冇乜存款啦。如果你每一日都仲係一個熱量赤字嘅時候，收入又少過支出，個公司自然唔夠錢俾，好難俾到錢工人去起層樓啦。所以當身體體脂肪男性接近10%，女性接近20% 嘅時候咧，係比較難同時增肌減脂嘅。咁第二類人咧就係個訓練水平好高，接近基因極限嘅運動員。因為你層樓咧已經係一個藝術品嚟噶啦，係差唔多100層，你要再起高一層樓咧，個工程係會困難好多嘅。因為我哋越接近建築物嘅極限，每加一層所需要嘅技術、時間同資源都會更加多，咁個進度咧就會越嚟越慢。咁所以你需要更加多嘅工人去起一層樓，而你就要食翻多啲嘢去出糧俾班工人，令到佢哋更加有動力去起呢層樓啦。咁對於精英運動員嚟講，如果個目標係最大化增肌咧，維持翻個熱量水平或者用一個輕微嘅熱量盈餘咧，係會更加適合嘅。咁所以點解你會見到職業健美選手係要分賽季同非賽季？因為佢哋正正就係精英運動員。但係如果你唔係以下呢2種人咧，基本上所有訓練嘅初學者、停練咗好耐嘅人、體脂本身比較高或者距離自己肌肉增長上限比較遠嘅人咧，只要開始正確嘅訓練，食得夠蛋白質，就算係一個輕微嘅熱量赤字咧，都係有好大機會可以增肌減脂嘅。不過如果你想最大化增肌減脂嘅效果，咁就要留意以下呢5個 principles。咁第一個 principle 就係一定要進行高質素嘅重量訓練，因為好多人都會去做 gym， 但係個身形完全冇進步，係因為佢哋冇將自己逼到去身體嘅極限。當我哋去訓練嘅時候，係一定要接近力竭，係即係做完一組之後係要接近冇晒力，唔係話你一定要每一組做完之後完全舉唔起隻手。但係如果你做完每一組都完全唔覺得攰，覺得仲有好多力，可以做多5下、10下，咁樣代表你個訓練係完全唔夠強度嘅。最起碼你做完每一組動作之後，你同一個動作最多可以做多1至3下，同埋要有漸進式超負荷。即係確保咧，今次嘅訓練要比上一次嘅訓練更加辛苦、更加有進步嘅。咁進步唔單止係指重量，可以係個次數、組數或者改善動作嘅質素嘅。但係重點咧就係我哋唔可以每一次都停留喺同一個 level，因為我哋身體係會習慣個壓力嘅。而當我哋適應咗個壓力咧，同一個刺激係唔會令到我哋身體進步嘅。咁所以不停要俾一個更加高嘅壓力俾我哋身體，我哋身體咧先至會向上適應嘅。咁第二個 principle 就係要攝取足夠嘅蛋白質。咁研究顯示想增加肌肉，每一日每公斤體重要食1.6克嘅蛋白質嘅。如果你70公斤，你可以大約每一日食112克嘅 protein 作為目標。但如果你本身已經比較瘦咧，個 protein 量可能要食得更加多嘅，大約每公斤體重2.5 gram 嘅蛋白質都好常見嘅。咁記得盡量將每一日嘅蛋白質分散喺幾餐入邊，確保每一個時段身體都有蛋白質攝取。咁第三個 principle 就係唔好突然間食得太少，個熱量赤字唔可以太大嘅。點解唔建議一開始就將熱量赤字變到好大呢？因為喺研究上面發現，當我哋每一日個熱量赤字去到大約
500卡路里咧，增加肌肉係會變得好困難嘅。咁好合理啊，因為當熱量赤字越大，身體可以分配俾訓練、恢復同埋建立肌肉嘅能量咧就會越少啦。咁訓練表現咧都會受到影響嘅。咁所以最好每一日最多維持大約200至300卡路里嘅熱量赤字，然後大概觀察2至3個禮拜嘅體重、腰圍、訓練表現同埋個恢復情況，再決定你使唔使去調整嘅。咁第4個 principle 就係提升睡眠質素，因為如果你想同時增肌減脂，除咗留意訓練同埋飲食咧，你身體係要有足夠嘅能量去恢復嘅。因為睡眠咧唔單止影響你第二日有冇精神，佢仲會影響你個訓練表現、食慾控制同埋你個肌肉蛋白質合成嘅。咁喺研究發現，如果喺減重期間唔夠瞓，即使個體重下降幅度接近，但係嚟自脂肪嘅比例咧係會比較低嘅。咁嘅意思即係2個人減咗差唔多嘅體重，但係瞓得唔夠嗰個人咧，身體減肌肉嘅比例係會多過減脂肪嘅。咁所以我哋盡量每一晚咧都希望瞓到7個鐘以上嘅，同埋盡量維持固定嘅睡眠時間。咁第5個 principle 就要學識量度自己有冇進步。咁我當初食到咁肥嘅原因咧，係因為我將磅數上升直接等於肌肉上升。咁所以判斷增肌減脂有冇發生咧，唔好淨係睇體重，要睇埋腰圍。咁其實咧每一個禮拜同一個時間喺同一個位置度2次，而喺增肌減脂嘅期間，你個腰圍咧應該係維持差唔多嘅數字，或者有啲逐漸下降嘅趨勢嘅。咁如果你4個禮拜個腰圍都不定上升超過2個 cm 嘅，體重亦都上升得好快，咁啊代表增加脂肪嘅速度太快啦。同埋唔好淨係度腰圍，記得影相去睇你個體態。我哋盡量咧喺同一個光線、角度、距離同埋姿勢咧去影一個正面、側面同埋背面嘅肌肉相嘅，咁樣先知道自己有冇進步。而學識記錄嘅目的咧就係避免我哋將個磅數變化直接等於肌肉嘅變化。咁我都知道好多人咧都會想加快減脂嘅進度，咁就會去安排好多有氧運動啦。而好多人咧都會一開始直接去跑步嘅。但係如果你想最大化增肌減脂嘅效果，跑步未必係最好嘅選擇，行路反而可能係更加好嘅選擇。而我之前都出過一條片去解釋點解喺減脂期間，我認為行路係比跑步更加好嘅選擇嚟嘅。咁你有興趣可以去呢一度睇啦。咁我哋喺嗰度再見，拜拜。